Hello，大家好，又見啦，見得太密啦呢排，好靚啊呢隻，啱啱行翻屋企啦，我個盒都超靚喎，呢個叫做前方高能系列，啱啱琴晚10點開搶中國北京時間，咁咧有6隻款啦，一隻隱藏嘅，一樣啦個機率。隱藏款抽到機率係1:72，咁我都冇乜呢個運，我真係淨係搶到一隻啫，真係太難啦！仲要而家咧國內嘅泡泡瑪特防止黃牛啦，所以變咗只可以本人去拎啊，自己個 ID 去拎啊，咁我淨係搶到一隻，無奈地，因為遠嗰啲我真係唔會，其實我抽到2隻嘅，一隻喺好遠嘅地方啦，應該要搭半個鐘車，咁你來回都1個鐘，淨係抽到一隻嘅話，我就唔會拎啦。除咗如果抽到一端嘅話，我就會去拎咯。個盒好夢幻啊，好靚啊，好 elegant 啊，新出呢一個系列。咁而家開箱啦，個盒咧好似細啲喎，係咪咧？我攞個座座嚟俾下先。咦，唔係喎，一樣大喎，座座都一樣大個盒。好，我哋拆個高能先啊！搭上去啦，俾大家睇下 Pumpkin 嚟啦，緊張啊！好想要紅色啊！我好想要紅色，但係真心咧，老實講，好多人好中意隻紫色，迷幻啲咯。咁我自己抽到咩色都 OK 嘅，除咗藍色有啲唔係好中意，大家都知我唔係好中意藍色。嚟啦！緊張，好緊張啊！哇，好耐冇拆盒喎，我都唔係好知點拆嘅，人哋拆得好靚，點解我拆得咁肉酸嘅？唔緊要啦，唔睇張卡住，俾大家睇下個袋先。我個袋都超靚，而家變，即係冇咁好嗰啲顏色係出啲咯，新呢一個。隱藏，但係點解佢隱藏係變黑色嘅？前後一樣㗎啦，咁就睇唔睇張卡好啊？睇啦，睇啦，啊，綠色都好啊，唔係藍色，我唔係好中意隻藍色，睇下真真先。從天而降，喂，好靚啊！佢係肥啲嘅喎，即係啲毛咧係蓬鬆啲嘅喎，綠色係幾靚嘅都，但係佢漸變好似冇乜嘅，啊後面有咯，後面係咪啊？青色同埋綠色，我張卡好高質喎，今次超高質，但係唔係貼紙啦，已經再唔係貼紙啦，所以你只可以儲咯，佢係平靜叫做，而家唔係平靜，收到係好激動，因為冇乜人搶到，仲要而家真係要搶屋企附近嗱，而家出咗新咧，佢係每隻顏色都一樣，即係會配合翻個扣咯。咁綠色都 OK 啊，唔好係藍色就 OK 噶啦。我不過最想要真係想要紅色同埋呢一隻咯，我見到人哋真心攞呢一隻Happiness 係幾靚噶。Loyalty 都係啦，咁當然啦，隱藏位最靚嘅係深灰色啦。咁比較下先嗱，呢一隻咧係馬卡龍系列啦。嗱，你好明顯見到佢啲毛咧係揸上晒一樣嘅，但係佢蓬鬆得犀利啲啊，所以變咗咧佢係好似哇肥肥大大咁樣啦。跟住手咧呢隻做工有啲唔係咁好，不過我轉頭會擰一擰佢喎，即係pop mat 膠咧，你擰一擰隻耳仔啊，或者擰一擰個頭咧就會正翻。但係我呢隻還可以啦，我覺得 OK。隻手係可以拗嘅，咁隻腳咧唔可以，都係企喺度嘅，同馬卡龍一樣啦。咁可以抱住自己，係抱住自己先，係啦，蓬鬆啲啦。咁佢嘅毛質咧。馬卡龍就係、好似羊咩咩嗰啲毛啦，但係咧呢隻高能系列咧就係、類似座座嘅，
座座就係呢個毛毛款啊，即係有啲毛公仔，但係佢仲長過座座添啊嗰啲毛，所以變咗佢係好似肥肥大大隻啲咯。咁重量都差唔幾噶啦，所以都有一定嘅重量。如果你掛喺袋嘅話，咁呢一隻小指又係短啲咯，小指應該係仲短過，因為其實佢係早出過普通座座派對嘛，所以咧佢啲毛好短啊。對比呢隻，我係最中意小指嘅，老實講。小指嗰個顏色咧，好似係點講靚啲，同埋可以自己除件衫出嚟。咁當然啦，呢隻199着嘅。哇！而家真係付出幾大嘅本咧去拎呢隻翻嚟，我係行翻嚟嘅，行咗800-900米，差唔多1公里啦。因為喂，你如果抽到一端6隻嘅話，我先至會搭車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啦。好，大家再欣賞下先。佢漸變係差啲㗎呢一隻，不過算啦，我抽到已經好開心啦。睇下隻眼先，隻眼係閃閃嘅裏邊，咁唔可以力啦，都係。隻牙仔呢度係綠色嘅，每一隻都係唔同啊。咁希望遲啲再抽到其他顏色，再可以開箱俾大家睇啦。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咁我之後再放個 video，行去同埋有唔好停啊，即係大家唔好停睇呢個 video，因為下半節咧我會放俾大家睇咧。而家新有一個功能咧係喺你個Apps 嗰度咧有一個遊戲系列咧，你去到鋪頭影佢 Labubu 新呢個高能系列嗰個道具版咧，佢會飄咗好多 Labubu 出嚟嘅，所以大家欣賞下下半段啦。拜拜！哇，多謝大家繼續收睇。咁咧，我去到鋪頭咧有個新嘅遊戲啊，佢開咗個 APP Apps 咧就可以玩個 AR 啊，好多 Labubu 會飄出嚟啊。咁你要對準個呢個紙板啊，佢先至會有噶。嗱，呢個唔多啦，有個紅心飄出嚟啊。呢個係勁多 Labubu，你睇下一齊飄出嚟，好開心啊！多謝大家繼續喂，睇下好搞笑呢隻紅色，睇下佢飄去佢嗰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繼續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 like 我啊 ，thank you。